嘅石壁宿舍嘅小朋友嚟科年先啦。咁之後咧就會同大家唱下啲金曲。飛揚，你知唔知佢係個邊個啊？係啊，飛揚係我個仔，而家知唔知啊？我哋兩個嚇，知唔知啊？我個孫啊，哇！我好後生，多謝你啊，真係，哇！我幾開心啊！過年咧收呢個利是係最好嘅，哇！我個孫唔係我個咩啊？係嘛？係啊，飛揚我個仔，今日咧佢放假，咁我咧就捉佢出嚟咧表演下、玩下咁樣。咁我都希望咧喺呢度咁講，在座我哋閣下有小朋友，我哋都希望咧帶俾佢哋個歡樂，叫佢哋出嚟咧可以幫下我哋嘅社會啊，俾翻啲老人家唱翻啲歌。喂，唔識唱歌冇所謂喎，好似我哋班小朋友學生輔助會咧，佢哋班小朋友學舞獅啦、跳舞啦，好多樣嘢玩嘅喎。係嘛？咁咧，其實嘅小朋友咧，佢好與壞咧，一半咧都係我哋做家長嘅教佢哋。係啦，同佢哋講多啲嘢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大家溝通到咧，家庭咧就會好啦。好嘛？咁俾掌聲先啦，得我講嘢，你哋講下嘢啊嘛，教下我嘛，即係同我講下嘢先啊嘛。咁我哋唔好講嘢啦。我哋就邀請佢哋。係咪我哋奏國歌先？我哋出嚟係啦，因為我哋都係尊重嘅中國，咁我哋咧就奏個國歌，大家起身朝嗌朝嗌，好！我哋出邊嗰啲，我哋後邊嗰啲小朋友，我哋出埋嚟啦，好唔好啊？一齊企度同啲影張相，同大家影相啦，跟住聽國歌，然後再舞獅啊！我哋後邊唱。好，大家俾啲掌聲。
喂喂喂，唔好行住啦，我問下先啦，好唔好睇啊？好係咪啊？大家俾多啲掌聲。你知唔知佢哋幾多歲啊？等佢哋自己講好唔好啊？你幾多歲？3年。3年。3年。你呢？
係鄧家樂，今年11歲，學咗半年。耶！好犀利喎，係咯，好有節奏感。到你啦嘛，你係幾多歲？我係葉耀朗，我今年12歲，學咗4年。犀利啊！我都23歲，我學咗3年。好犀利啊！我哋行出出邊前面。係啦，我哋嚟影下相一齊。有冇嘉賓想影相啊？或者同我嘅出嚟？係啦，一齊。行啦行。係啊，可以上嚟影相啊！大家想同老師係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嘉誠。係啊。可以一齊上嚟。係啊，可以上嚟影張相啊！邊個喜愛？可以上台啊！係啊，同嗰個小朋友影下相。大高長大，身體健康。一起來，中間，對。係啊，我哋可以影相嘅，我哋玩下呢啲環節啊嘛，唔好淨係我哋影啊，同啲小朋友影下，等佢哋開心下啊嘛，係咪啊？邊啲公公婆婆中意同佢上嚟影相可以影相，真係唔好怕醜。我哋可以企埋啲，我哋喺後邊，啲小朋友後邊，係啊，玩下。我見到有啲家長嘅喎，可以同埋一齊上嚟影啊，同啲小朋友。我通常咧玩節目咧，我通常玩節目咧，中意咧請喺個台下嗰啲公公婆婆啊，個個都有玩嘅，我哋中意。我唔中意咧同啲請啲我因為點解咧？我冇請嘉賓啊，我冇面啊，請唔到啲嘉賓嚟，所以我自己做嘉賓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唱歌啦，表演啦。你又唔想去影？